球已經咧差唔多上到去9分區啦喎。另外咧，我見到咧好多人藍健兒咧都已經紛紛上到差唔多9分區啦。快啲開始！黃永輝都上到去，最選手都有佢哋唔同嘅策略啊。係啦，而家見到咧差唔多咧大部分健兒咧其實都已經上到一啲咧就係攞緊呢個9分包嘅。我見到好多包咧跌咗落地下喎，咁各位選手記住跌得多喎，記住一定要將啲包擺喺自己個袋度啊！係啊！所有選手而家都開始。我見佢哋咧。作為女仔嘅話，我覺得係勇於嘗試啦，去多嘗試。因為當初我搶包山咧，就係因為好奇啦，所以佢想嘗試就直至到開始學識攀石啊，或者等等其他嘅運動咯。只要肯嘗試嘅話，係可能有一日你都成為包山后。好啦，而家佢哋嘅策略咧，應該就會慢慢落翻嚟呢個3分包區嘅。記住落翻嚟啊！係，慢慢，OK， 記住塞滿啲，塞滿啲袋去分鐘，我3秒，大家又倒數，8、7、6、5、4。屋企人平安，長洲平安，全世界都平安咯。我覺得係啦。